大家好，我哋係 Olay 嘅開發團隊，我係阿南，我係 Stanley，我哋係科大嘅研發團隊嚟嘅。好，今日咧我哋就介紹呢隻熱瑜伽眼罩。大家有冇諗過，其實眼都要做運動嘅咧？係咪？咁其實眼做運動點做咧？咁眼其實係一個好容易受傷嘅器官嚟嘅。咁我哋可以保持眼球嘅組織有彈性，其實可以防止好多眼睛嘅疾病嘅。或者我哋再近啲咁樣講啦，做多啲運動，其實仲可以改善到你嘅淚水分泌，咁就可以解決到以下幾個問題啦。第一，可能你平時睇嘢覺得鬆郁矇，其實係咪淨係因為老花咧？甚至乎可能你有陣時係咁流眼水，其實都係眼乾嘅問題。就或者你發現滴極眼嘅水，隻眼點都係敏感，呢啲其實都可以用熱瑜伽嘅方式去解決嘅。咁我哋嘅眼罩咧就會有一個專利嘅技術，就叫做熱瑜伽嘅方法啦。咁我哋嘅眼罩咧，其實個設計上邊咧，可以做到咧喺你眼前嗰個氣壓同埋溫度咧，可以一個調節嘅變化。咁我哋就令到你本身嘅眼球有一個刺激嘅作用啦。咁喺一個負壓嘅情況底下，會有少少嘅喐動，可以刺激你嘅眼球嘅放鬆啦，同埋血液循環會比較上旺盛少少嘅，同埋因為呢個熱敷嘅作用咧，都可以令到你嘅淚水嘅分泌會調整得比較好嘅。咁可能我哋再詳細講少少啦。其實淚水咧，我哋有分3層嘅。咁我有第一層嘅黏膜啦，第二層嘅水啦，同埋第三層嘅油嘅。咁可能我哋細個嘅時候隻眼成日唔舒服，我哋話滴眼藥水會解決到，而解決到你嘅唔舒服啦。咁其實好多時候係因為我哋細個嘅眼唔舒服，係因為一啲可能外物嘅入侵啦。咁所以加眼藥水洗走佢就可以解決啦。但係當你年紀越嚟越大嘅時候咧，其實水層咧個厚度係差唔多嘅，但係個油脂層咧就越嚟越薄，咁令到淚水咧容易蒸發嘅。呢個過程就令到你隻眼越嚟越乾啦，甚至有陣時會覺得痛或者唔舒服嘅。咁我哋用熱瑜伽嘅方法咧，溶咗眼簾上面嘅一啲油脂啦。咁因為我哋其實隻眼呢個油脂層嘅分泌咧係靠板簾線一啲喺眼簾入邊嘅組織嘅。咁我哋其實啲油出唔到嚟嘅時候，甚至會可以 block 咗入邊啦，一嚿咁坐喺度嘅。用個熱瑜伽嘅技術加熱溶解咗之後，再加埋負壓嘅方法吸出嚟，將一個油脂喺呢個板簾線度通出嚟。唔單止淨係厚翻我哋呢個淚膜上面嘅油脂層，仲可以令到佢冇再淤塞，更加健康咁去分泌更加多油脂，去解決呢個眼乾嘅問題嘅。咁其實我哋嘅數據咧都睇到嘅，好多可能一開頭淚水分泌比較 marginal 嘅人啦，甚至接近一啲嚴重眼乾嘅情況咧，戴完咧都可以改善翻，去分泌翻足夠嘅眼水。每日戴15分鐘啊，咁啊，我哋都見到其實2個禮拜後咧，無論個淚水嘅鞏固嘅時間會越嚟越長啦，而達到改善眼乾嘅狀況嘅。咁我哋除咗解決呢啲咁近嘅問題之外，我哋成日做瑜伽，人都要健康啲啦。隻眼成日做瑜伽都會有一種健康嘅做法，仲可以回復到青春嘅。睇下我哋嘅數據啦，其實只要每個禮拜戴咧，都會見到其實眼嘅反應越嚟越快，有助去解決呢一個組織老化嘅問題，預防我哋會可能發生嘅眼疾。咁我哋呢個過程其實都好安全嘅，我哋戴前戴後其實都唔會喐到眼底，咁又唔需要擔心會唔會話本身隻眼比較脆弱嘅話戴咗會有任何嘅受傷啦。咁其實我哋呢一個技術咧係攞過好多獎同埋去過好多地方講嘅。我哋由2022年咧就開始有一個 James Dyson Award香港區嘅冠軍啦。咁我哋喺2024年咧仲攞咗呢個日內瓦發明銀獎嘅。同年我哋亦都攞咗呢 Annectus 大中華區嘅冠軍同埋呢個世界頭16強嘅。咁我哋嘅技術其實都受過好多個用家嘅體驗啦，同埋都有好多唔錯嘅回饋嘅。咁大家可能會話：喂，你呢個眼罩同出邊有咩分別啊？仲要貴過人喎。咁其實我哋嘅分別就好大嘅。出邊嘅眼罩咧，會發覺其實咧佢只係吸住你隻眼，現實咧就幫你做面部運動嘅啫。咁其實鬆唔到你一隻，你對眼嘅組織嘅。咁我哋呢個熱瑜伽運動咧，就可以幫你眼球得到鬆弛啦。根據呢個負壓同埋熱敷嘅感覺，可以幫到你隻眼睛嘅組織保持彈性。第二嘅就係話，咦？咁我出邊有啲十蚊塊熱敷嘅，咁多醫生話可以幫到眼乾啦。咁點解要買呢個咧？咁其實
呢個都可以幫到你熱敷，但係幫到你熱敷之餘咧，喺你板黏線出口嗰度，其實敷完之後，就算啲油脂污垢係俾你溶咗，吸唔到出嚟，都係冇用嘅。咁我哋呢個眼罩咧，嗰個設計咧就可以幫你將啲污垢吸咗出嚟，跟眼淚水走咗，咁你嗰啲眼睛就會比較保持滋潤㗎啦。甚至你每日用一次一塊咁嘅熱敷，我哋用多過1年，我哋已經平過佢啦。咁所以其實我哋喺長遠計一個長期保障健康嘅情況下，我哋一個比較經濟實惠嘅方法嘅。咁如果你有興趣咧，就試下我哋嘅眼罩，以一個新嘅角度去保養你隻眼。完啦。係咁啦。會唔會係佢呢條片牌名啊？咁我哋咔咔咔咔咔咁。係啊。聽到。